有冇聲係啱啦，而家嚟得。 ？OK，好。Hello 大家，我係 Marco 啦，而家喺會恩堂裏邊做MAP 授訓同工嘅。呢一個咧會係我嘅第一個 newsletter。咁啊，多謝大家。因為睇呢條片嘅人咧，應該大部分都係一啲我嘅 supporter 啦，同埋真係有啲想了解多啲我 MAP 情況嘅弟兄姊妹啦，或者朋友嚟嘅。咁所以多謝大家嚟睇呢個 newsletter 啦。咁啊，啱啱開始咧就其實我好想喺新年嘅時候咧就有一個 update 俾大家嘅。咁因為真係啱啱開始有新一年，咁啊好啱做 newsletter 啦。不過咧，就都發生咗好多嘢嘅我屋企咁啊，所以都有好多要處理啦。咁啊，種種嘢嘅原因加埋咧，就冇開始到拍我嘅 newsletter，就直至到而家。今日係1月30號，係1月月尾啦，差唔多第一個月啦嘅工作情況。喺1月嘅時候，啱啱開始 MAP 咧，其實好 fruitful 嘅，即係第一個禮拜咧，我做咗好多探人嘅工作啦。咁啊，例如我哋去咗呢個香港短宣機構啦，咁啊去咗個體驗日，咁啊裏邊基本上就係睇佢哋呢個機構咧，佢哋對短宣裏邊嘅一啲裝備要平時係會點樣啦，咁啊體驗一次佢哋一個 full practice，咁啊上晝就係上堂，下晝就落街報道咁樣嘅。咁喺裏邊咧，真係見得到對於一個 focus 全時間喺傳福音工作上面嘅 ministry 咧，會見到裝備自己嘅重要性啦，即係好多時候我都以前嘅自己會諗下傳福音可能係一個睇好多 timing， 睇好多時機，自己係一個可能處於一個好被動嘅狀況啦，去做傳福音嘅工作。但係換個身份咧，如果你係一個好專注喺做傳福音嘅時候，原來你係可以好主動，咁主動嘅位唔係講緊話你一見到人就衝過去，而係你去裝備好自己 ，ready 自己，然後當機會嚟到嘅時候咧，你就唔會 miss out 咗傳福音嘅機會啦。咁呢樣嘢都令到我自己反思，傳福音呢樣嘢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到底點樣去睇呢樣嘢嘅重要性咧？即係可能有時我都會諗下我身邊嘅親戚啊，我點樣去傳福音俾佢哋，其實都好被動啊！即係佢哋成日都喺我身邊，但係我硬係覺得 timing 唔啱，甚至係去到問起我信仰嘅嘢，我未 ready 好自己，甚至我連分享我自己點樣被耶穌改變自己嘅生命，我可能都未有時間去組織，個機會就 miss out 咗啦。咁喺佢哋嘅呢個體驗日裏邊咧，就好強調呢樣嘢嘅重要啦，即係你點樣裝備好自己 ，prepare 好傳福音，咁神就自己會去供應人俾你講佢嘅福音。跟住咧，同一個禮拜咧，我去咗好多唔同嘅教會裏邊嘅幾個生命小組啦，我去 join 咗佢哋 visit 啦，見到好多人用唔同嘅 style 去做呢件事，但係亦都好奇妙地咧，唔同嘅 style 咧會幫到好多唔同有需要嘅弟兄姊妹啦。咁呢樣嘢都係我好快咧喺第一個星期就意識到我要去學習嘅事嚟嘅。咁啊亦都努力緊，因為我本身都對於一啲 leading 嘅 skill 咧，我係冇乜自信嘅，我亦都會怕嘅。咁啊，所以努力緊啦，去訓練自己呢一個技巧啦。然後咧，我諗係1月中到1月尾啦。咁我都開始咧多咗meet up 唔同嘅弟兄啦。咁呢個係我參與 MAP 嘅時候咧，我最期待嘅一 part 嚟嘅。咁因為我覺得真係去到了解唔同嘅人，去認識唔同嘅人，係一個同時鼓勵到人，亦鼓勵到自己嘅時間。佢哋嘅生命咧，好好鼓勵到我自己點樣睇我嘅信，而我去分享翻我自己嘅信仰。去睇我自己嘅生命嘅時候咧，亦都可以鼓勵到對方。而呢一個咁樣嘅相處咧，係最令我睇到一間教會係點樣嘅存在啦。唔係淨係禮拜日嘅相聚啦，而係喺生命裏邊你 keep 住都會有唔同嘅弟兄姊妹咧去同你同行。咁呢個係我最期待，亦都我最享受嘅環節啦。因為你參與咗好多唔同人嘅生命裏邊啦，你為到佢哋代禱啦，你為到佢哋去掛念啦，你因為佢哋嘅事，你同佢哋建立咗好多唔同嘅關係啦。同時我嘅事咧，佢哋都喺裏邊參與咗。咁我更加體驗到嗰個同行啦，同埋嗰個互相督責、互相鼓勵嘅關係
係一件咩回事啦。咁我1月中啦到1月尾咧就比較做多啲見面嘅工作啦。整個1月，今日啱啱好1月尾啦。唔單止係工作嘅，咁我嘅生命同我嘅信仰其實都經歷咗好多嘢啦。如果大家知道我嘅情況呢，我媽咪就喺上年2025年大概年中開始啦，咁佢就因為癌症啦入咗醫院治療啦，咁一路去到1月嘅時候呢，其實佢嘅情況都變得好差啦。佢喺1月28號，即係前幾日嘅時候呢，媽咪就離開咗我啦。呢段時間其實都經歷咗好多情緒嘅起伏嘅。我經歷到上帝嘅同在啦，主耶穌佢救贖嘅意義啦。因為媽咪佢係相信主耶穌嘅救贖啦，我亦都相信啦。咁所以我哋知道我哋彼此嘅生命咧，呢度都唔係一個終點啦，亦都相信咧，我哋會因着呢個福音咧，我哋會見翻面嘅。我諗相信喺幾年前嘅我咧，我未必會感受得到，我亦都可能身邊冇弟兄姊妹嘅扶持同幫助，但係亦都因為呢幾年嘅轉變咧，神好預備我咧去承受呢一個痛苦啦，以至呢個痛苦冇令到我離開我嘅信仰，我冇離開到相信主耶穌基督。呢個係我覺得好值得去感恩嘅，因為一路咁樣過嚟咧，我真係經歷咗好多耶穌嘅真實啦。亦都見得到咧，教會真係一個俾我感受被愛嘅地方啦。因為我好多嘅承受唔到嘅地方，我嘅弟兄姊妹願意同我一齊去承擔，感受到好實在嘅愛。所以大家都唔需要為我嘅狀態太擔心嘅，因為我同媽咪同樣相信一樣嘅嘢，就係耶穌基督係真實嘅，佢為到我哋嘅生命預備咗未來嘅團聚啦。係啦，咁呢個主要係我1月最大嘅困難啦，因為真係好多情緒。但係都希望大家咧為到我屋企唔同嘅屋企人啦去代禱啦，因為佢哋都經歷咗好長嘅時間情緒嘅折磨啦。媽咪而家嘅離開咧，可能大家都需要一啲時間去處理嘅情緒啦，特別係我媽咪嘅兄弟姊妹啦、屋企人啦、長輩啦，為到佢哋去掛念啦，亦都為到我自己啦，面對媽咪嘅離開啦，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為到我屋企嘅家人咧去掛念代禱。之後咧嚟緊，我喺教會裏邊咧會有更加多我比較唔擅長做嘅崗位啦，但係我亦都好期待咧要去接受呢啲挑戰嘅，因為當我真係去為主服侍嘅時候咧，有好多地方都唔係按住我自己個狀態咧去預備嘅，咁所以呢啲嘅挑戰對我未來咧係一定有幫助啦，唔一定係未來，甚至而家其實幫助都可能好大啦，但係都會擔心，亦都會緊張啦。所以希望咧大家都亦為到我個未來嘅工作啦，我未來侍奉嘅方向啦，交到去禱告裏邊啦，我都會好希望咧喺呢1-2年嘅 training、MAP 嘅訓練裏邊咧，見得到自己咧喺未來想喺邊個崗位上邊為主服侍嘅，可以咧繼續同大家咧去喺我嘅侍奉上面同行啦，亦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同埋安慰啦，甚至係我 MAP 裏邊嘅 support 啦。唔單止係金錢上嘅 support， 係恆常為我禱告嘅 support。多謝大家去為到我嘅信仰服侍去掛念，亦都多謝大家為到我屋企人去掛念。咁希望咧，我哋都可以用一個禱告嘅形式去結束呢個 newsletter 啦。我哋一齊祈禱。我哋嘅天父，多謝你咧，讓到我能夠咧踏上呢一個服侍你嘅路上邊，亦都你安排咗好多嘅支持同埋同行嘅朋友弟兄姊妹咧喺當中，讓到佢哋能夠咧喺呢個服侍當中，亦都參與一部分。主，我知道咧，我有好多不足嘅地方，但係你亦都選擇去使用我，亦都係呢啲我跌倒或者係我生命低谷嘅地方咧，你俾我見得到你嘅真實，亦都確立咗咧我要服侍你嘅信心。我為到呢樣嘢咧去獻上我嘅感恩，同埋多謝主你每日嘅供應啦。唔單止係金錢上，亦都係我嘅靈命上面嘅供應。你讓到我有一個好嘅地方，我去可以開始我嘅服侍。你亦都讓到我有一個好好嘅環境，有好多嘅弟兄姊妹去督訓我啦，去陪伴我啦，讓到我咧真係喺呢個路上，我唔係單獨面對呢啲挑戰嘅，而係有好多人咧去同我同行嘅。
主我繼續將到我之後嘅路交上俾你，以至我可以咧喺服侍你嘅信心上面咧繼續增加，亦都喺我嘅路途上面咧繼續得力。我一定咧有眼光望向自己嘅時候，但係求主你真係讓到我咧喺呢一段時間去學習點樣望翻去你嘅十字架裏邊，讓到我咧去學習喺你嘅工作、你嘅事工咧，我係依靠住你，求主你繼續使用，讓到我有謙卑嘅心，恆常反省自己嘅心。以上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義祈求，阿門。咁今日咧個 newsletter 就去到呢度啦。newsletter 咧會喺大概2至3個月咧就會 update 一次嘅，咁啊，讓到大家可以繼續為我代禱啦，亦知道咧我呢段嘅時間咧我工作咗啲乜嘢啦。我哋金錢上嘅 support 咧係會繼續需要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有支持我嘅感動咧，都可以話俾我聽啦，聯絡翻我啦，咁我都會有資料咧可以俾到大家嘅。多謝大家花咗時間咧去了解我嘅情況，同埋多謝大家咧願意將我放喺大家嘅禱告當中。咁我哋今日嘅 newsletter 咧就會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